小男人周記。我要介紹我嘅一個好朋友、好拍檔咧，俾大家認識嘅。咁到底呢個好朋友、好拍檔咧，有咩咁即係特別咧？咁我諗，如果大家有經常聽開呢個小男人周記嘅話呢，亦都好多時好多朋友問：喂，小男人周記係咪你寫㗎？咁我當時呢，因為喺某種嘅情況之下呢，就被逼呢，就係話係我有份嘅咁。但係呢，我就都留有餘地話呢，我其實有朋友呢一齊幫我手寫嘅。咁到底佢係邊個呢？佢點解會即係寫得咁抵死呢？咁佢喺邊度學翻嚟嘅呢？師承何家等等呢？咁今日呢，就嚟一個大揭曉啦！咁今日我會介紹我嘅一位好朋友，佢就係負責呢，就係將小男人周記入邊嗰啲人物性格啊、對白啊、台詞呢，寫到鬼死咁即係鬼馬嘅一位朋友。咁佢嘅名呢，叫陳慶嘉。聽過小男人周記嘅主題曲之後呢，我就會同陳慶嘉呢傾下偈，等大家一齊呢了解下呢位朋友吓。好啦，咁我記得呢，喺舊年即係1986年嘅時候呢，當呢一個青春交響曲需要一啲節目嘅轉動嘅時候呢，咁我就要負責呢，就係每個星期一至星期四嘅晏晝5點到6點。咁嗰陣時我收到嘅指示呢，就係話嗰陣時候呢，除咗即係嗰5點到6點呢段時間呢，除咗係一啲學生們呢已經放學翻屋企之外呢，好多比較年長嘅朋友，即係話已經做緊嘢嘅朋友呢，亦都係開始放工啦。咁佢哋好多時呢，可能攞住個 Walkman 喺街度逼巴士啊、逼地鐵啦，咁佢哋呢都會帶住個 Walkman 聽收音機嘅。咁甚至有啲人朋友揸緊車，亦都會聽收音機嚇。咁即係話呢，我除咗要照顧一班後生仔之外呢，仲有一班呢就係比後生仔大個啲，唔係老年人。咁呢一班人呢，20零30歲，咁佢哋呢有社會工作經驗，有好多人生嘅經驗。咁我唔可以呢，就係玩一啲即係比較年輕啲啊，比較放肆啲嘅遊戲啦，要照顧埋呢一班朋友。咁應該點樣照顧呢？咁因此呢，觸發我嘅靈感呢，就係諗咗呢一個叫小男人周記，就係一個大概30歲到嘅男人。咁佢呢，就係面對佢嘅朋友，面對佢嘅事業，同埋面對佢嘅愛情等等嘅呢一個三樣嘢之間，佢點樣呢？就係去喺呢三樣嘢之間呢，就係生存嘅。好啦，咁古仔就諗咗啦。咁但係呢，我覺得一個人呢，就係唔能夠挑起呢個大梁嘅。於是呢，我就揾嚟我嘅一位朋友啦，陳慶嘉。到你啦，到我啦，死啊！終於逃避唔到啦，因為陳慶嘉咧係一個即係我可以解釋俾大家聽係一個幾害羞嘅小男孩，可唔可以咩？話咁樣型，唔少啦，唔細個啦，其實大啦嚇。咁就但係咧，即係佢都幾內向，即係唔係好中意出聲嘅一個人嚟嘅。咁如果我介紹佢俾大家認識咧，你一定唔能夠相信咧，乜原來佢就係寫小男人周記寫到啲對白咁抵死嗰個編劇啊咁。咁其實好多人咧都好想知道，即係一啲關於你嘅資料，有冇興趣講俾大家聽呢？唔知人哋有冇興趣聽？好多人已經寫信嚟責問我點解我喺好早嘅時候已經講過俾大家聽，我會做呢件事嘅，但係到而家我都未做。咁佢哋問點解你仲唔介紹嗰個編劇俾我哋認識啊？佢哋可能認為呢個訪問會好好笑啊嘛，其實唔係好好笑嘅啫。嚇，唔使驚，即係我會希望盡量令到佢好笑。嗱，咁我想即係同你即係介紹俾大家認識，當然要由你即係比較早期啲開始介紹啦嚇。我未認識你之前呢，咁你讀書啦，當然係咪？你係乜嘢嘅 quality 先？可唔可以咁問你？即係你係讀咩畢業㗎？新聞系啊，中大新聞系畢業。係啊，咁有乜嘢動機令到你產生對於即係寫嘢產生興趣咧？揾 part time 啊嘛嗰陣時。嚇，咁初即係揾 part time 咧就揾啲補習啊咁。後來即係補下習都冇乜興趣啊，即係啲人太蠢啲細路仔，罰佢即係抄100次啊咁，抄完都係唔識咁，咁於是好嬲啦。咁睇下問啲師兄有冇其他工作可以做。咁佢話寫唔寫嘢啊？咁我話試下啦咁。跟住開始寫。於是投身寫咁，但係試下寫咩咧？寫報紙啊，寫廣告啊，寫電台啊，定係寫電視稿咧？電台。最初係寫電台。最初喺電台寫一啲嘅廣播劇嘅稿啦。未添咪 get 嚟。咁係幾多年前啊？1979年。哇！1979年啊。好耐啊。哇！都有成呢一個8、9年歷史咯，寫嘢嚇。
咁然之後咧就慢慢就，我知道你其中間有一段時間咧就係過咗電視台幫手啊，係嘛？畢咗業之後咧就即係寫完都差唔多，諗住寫廣播劇係差唔多。咁你永遠係只係顧到聲嗰方面啊。咁啊顧唔到即係 visual 即係畫面嗰方面啦。倒不如去學下嘢啦。咁就一個過 TVB 去咗3年。去咗3年。嗱，我好想知道咧，即係有乜嘢引發你會咁中意寫嘢咧？我講我自己咧，就已經好憎寫嘢，因為嗰時寫咗好多年劇本咧，對住啲稿紙我就有恐懼嘅。咁但係你有乜嘢令到你即係支持你到而家都咁熱愛於寫作咧？睇下先啊。其實好似唔係支持嘅，係被逼出嚟嘅。由一開始已經係被逼㗎啦。咁人哋問你中唔中意寫嘢，你話中意你先至寫啫。牛唔咁，因為佢有錢俾我啊嘛，諗住。即係為咗錢。咁但係即係應承咗之後咧，咁佢就會逼你㗎啦。咁即係每隔3日就會俾電話你，喂，交得未啊？咁咁到時推下咁諗住收人錢都要俾人㗎咁。咁咪逼出嚟咯。咁但係咧，即係我好有興趣知道咧，就係即係你嗰陣時係，譬如你喺邊度？你讀新聞系啦。係啊。咁你係咪一向中文啊，或者好喜歡呢一樣嘢，或者你閒下課餘你都會讀下睇下書啊？咁所以即係發展咗呢個興趣出嚟咧。其實都係要追溯翻唔係好耐嘅，因為個人太懶，好後期先起步。咁就中3啦。之前都唔睇書，咩都唔睇嘅，淨係懶到最緊要就係即係連書都唔想睇嘅，翻屋企就瞓覺㗎啦。咁最多玩下啲即係嗰啲兵仔啊，咁喺屋企砌下兵仔。咁中3就無端端有一次喺圖書館啊，咁有個同學嚟等我等佢。梗係女仔啦。咁男仔，我男校嚟嘅。咁於是乎等咗9個字都未到啊，咁火滾啦。於是求其喺圖書館揾本書睇啊。咁揾一本武俠小説。就嗰一次開始，咁就熱愛咗睇書啦。睇書啊，睇武俠小説，愛不釋手啦。咁一直睇到中6咯。咁就吸收咗好多呢一方面嘅資料。我諗同期中文會進步咗咯。咁因此而即係興趣大增。就想躍躍欲試啦，自己唔知寫嘢點咧咁。咁就喺學校都試過寫1-2篇嗰啲即係小説啊。咁貼堂。冇得貼堂啊！嗰陣時，即係已經大咗啦嘛，細路仔先有得貼堂。咁跟住有啲人搞話劇啊，咁幫人寫下咯。搞話劇添，即係學校嗰啲啊。學校嘅，仲係搞笑，限於搞笑嗰種啊！即係正經嗰啲唔到你寫嘅，正經嗰啲留翻嗰啲即係好文化嘅嗰啲，好文化、好品行高嘅一啲大哥，即係啲同師兄寫嘅。係咯，係嘛？咁喺嗰陣時發展咗呢個興趣之後咧，會唔會喺嗰陣時已經立志自己將來要做一個編劇？咁蠢咧？冇，一定冇。嗰陣時諗住2樣嘢嘅啫。咁阿媽咧就中意我做律師喎。咁我一直都唔敢講，話俾佢知我啲英文曳，即係唔係對佢好失望。咁啊諗住做律師嘅，即係成日話我可以拗嘢咁，但係我其實唔係好 logical 嘅，即係唔係冇邏輯嘅，佢唔知啊嘛，媽又。咁後尾又諗過自己讀 accounting。會計啊，咁啊大學嗰陣讀咗1年，又唔知自己咁鬧哨，唔知啲咩事咁差啊？係咯，咩事唔合格？唔好講嗰啲唔合格咁點樣可以讀 accounting 咧？喺大學裏邊咧，有啲科咧就任你收嘅，即係完全唔計學歷嘅，都係興趣科目啊嘛，咁就收咗啦。結果讀咗1年就 drop 咗啦，drop 咗。咁於是就全心呢個修讀呢個新聞系。算係啦。咁你讀新聞系啊，咁出嚟應該發展都係喺即係呢個新聞從業方面發展咯。但係似乎到而家我睇見你嘅工作同新聞係完全冇關。又要讀到大學2年班，又要追溯翻。又追溯翻你好多。第一次做訪問啊。咁我個人好衰嘅，唔係好中意問人嘢。好沉默噶嘛，一向都係好自己顧自己嘅。咁尤其是嗰啲人咧，譬如話出到去訪問一啲即係政府官員，佢唔出聲嘅，即係你問佢噶，又無可奉告啊嗰啲咁嘅嘢咧，嗰種火滾啊，問嚟做乜鬼啫？咁就翻去都知道應該點答，咪自己作啦。咁諗下都係咁樣就好冇新聞道德噶嘛。咁諗下都自己都係唔適合做記者啦。都係適宜做作家或者作啲嘢。咁我講下我認識陳慶嘉嘅經過咧，就係我好耐以前同你係咪係合作嗰部電影而認識嚟嘅？係嘛？我記得嗰陣時咧，就盧國沾咧就係揾我即係一齊搞一部電影啦。咁佢就話入邊想即係幫手度下劇本咁然之後咧就你知嗰陣時好興大家一齊大火而度。咁點解盧國沾又會揾到你嘅呢？
咁嘅有啲淵源，其實又有淵源，哇，好多淵源。盧國沾咧就完全未睇過我任何嘅即係寫嘅嘢。咁佢揾我原因咧就係只不過我喺即係某間機構做嘅時候咧，我係第一個揾佢做電台節目嘅人。咁佢同我傾偈，佢都覺得我呢個人即係有時傾埋啲好無謂嘅嘢啦。即係有啲創意。咁佢就俾你試下啦。咁。咁咯。咁就於是就即管嚟試下度。咁嗰陣時嗰部戲係咪你嘅第一部嚟嘅咧？唔係，之前仲有嘅。仲有一啲即係你諗唔到嘅會係嗰啲功夫神怪片，咁亦都唔好講啦，亦都唔好講啦。咁但係結果出嚟咧，即係雖然我同阿陳慶嘉本身咧都唔係咁滿意咁嗰部電影，即係喺編劇方面係嘛，應該咁講下。咁但係即係始終都幾收得啦，叫做嚇。捧咗張國榮出嚟咧，算唔算啊？定係張國榮幫咗我哋部戲咧？我諗呢度講就係張國榮幫我哋。係應該咁講。私下講我哋自己點樣接呢件事。咁就係幫咗呢部戲好唔少啦。咁但係從中咧，我就認識咗陳慶嘉，咁亦都即係大家即係見識英雄重英雄，可唔可以咁講？唔知啊，可能唔敢自大啊。咁但係因為各自咧唔同機構嗰度工作咧，就似乎係即係少咗接觸啦。咁啊後來都靜咗一排，即係大家冇接觸咗一排啊。係咁啊，直至到係好後期咧，我先至係即係喺街撞啊。係咪喺街撞咧？係啊，真係喺你屋企門口撞。係咁啊，好奇怪啊！點解會喺我屋企撞到呢個人咧？咁原來又有另外一個淵源係嘛？係啊，有個朋友喺你屋企附近住，咁我就經常喺你屋企樓下嗰間唔講得㗎，通宵嗰啲便利店營業店嗰啲地方咁啊出入啦，咁啱你就喺屋企即係落樓下買嘢死啦！真係唔係好流利。唔怕，都講得幾好，講得幾通順。我會將呢餅帶留俾我哋嘅張文新聽，等佢即係斷定你究竟做唔做得節目㗎啦。好啦，咁啊，我哋喺呢個時間呢，就係本來係小男人周記或者係啲廣播劇嘅時間嚟嘅。咁不過呢，今日呢，我就係捉咗呢一個小男人周記嘅編劇阿陳慶嘉呢上嚟呢，同我哋即係傾下偈。咁等大家了解一下呢，呢一個即係寫對白呢，寫到即係大家都覺得佢寫得好抵死嘅呢個位朋友呢，到底即係一個點樣嘅一個人嚟嘅。咁啊，我哋頭先一路講到佢原來呢，就係新聞系畢業㗎啦。咁啊，亦都從事過唔少嘅工作。咁啊，喺等陣啦嚇，即係我諗而家啲時間都好似略為緊迫咗少少，就唔可以等你暢所欲言。我諗喺5點半之後咧，我就想同你轉入正題咧，就係講下即係你點樣去設計呢個小男人啊，即係設計小男人係我設計嘅，係攞翻功勞先。我事實係喎。事實第一次咧，你係寫晒所有嘅內容俾我，記唔記得？係，因為我諗咗之後咧，咁我嗰陣時成日覺得咧，一個禮拜寫一篇啫，好簡單啫，係嘛？後來唔知道原來即係發展成為一件即係咁慘情嘅事嚟嘅，大家要面對面咧，即係做咗好多功夫咧，先至可以即係完成呢個小男人周記。咁我最早諗咗成個構思之後咧，我就捉阿陳慶嘉嚟傾啦。咁我好希望佢能夠幫我手啦。咁啊，即係因為我覺得陳慶嘉寫嘢咧有佢自己嘅本身嘅風格嘅。咁其實我想知道你呢一種咁樣嘅即係寫得比較點講？我嗰種係一種咩風格嚟？你自己可唔可以即係形容俾自己聽，俾大家聽？我諗我唔知嘅，其實即係一直寫出嚟咧，我好少留意自己嘅嘢嘅。我反而係人哋嗰啲作品，我會留意佢嘅風格，自己係完全唔知嘅。咁其實你本身係中意寫一啲邊一類型嘅？譬如有啲神怪武俠劇啊，現代啲嘅愛情啊、浪漫啊、感性啊、搞笑啊，定係諷刺？即係你自己係其實最比較容易掌握係邊一類型嘅嘢？我諗我早期係中意睇 Neil Simon 嘅一位美國好點講啊？應該係唔係即係大家都幾尊崇佢嘅寫城市小品或者寫叫 situation comedy 啦嚇，寫得幾唔錯嘅處境喜劇啦。處境喜劇嘅咁，我諗譬如我哋香港好有名嘅，譬如金國亮嗰啲咧，即係都有好多佢嘅影子喺度。嗰陣時寫好多戲，咁我諗你又係受佢影響好深係嘛？係啊，中意咗佢某一兩套戲，然之後就自己走去即係四方八面抄，問朋友揾佢嘅全集嚟影印咯。咁就真係睇嘅，真係睇晒。我都有佢嘅全集，不過我冇睇過。嗱，咁喺5點半之後呢，我哋就即係轉入話題啦，即係佢點樣設計、點樣寫呢個小男人周記入邊嗰啲角色啊，同埋嗰啲嘅對白咯噃嚇。
喺6月15號星期一呢個公眾假期嘅5點鐘到6點鐘，青春交響曲入邊呢，鄭丹瑞呢就係捉住阿陳慶嘉呢就係傾偈嘅。咁到底陳慶嘉何方神聖呢？咁我諗佢個名呢似乎比較陌生啲。咁但係如果你有時間唔中立下啲電影嚇，即係都會有時見到阿陳慶嘉個名嘅。最近嗰套唔計係咪啊？最近嗰套唔計。咁我可以即係梗係如果介紹啲即係猛人或者想介紹下我呢一位朋友俾大家認識，梗係要數佢啲好嘢啦。咁電影方面你有邊幾套比較即係得意嘅傑作啊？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唔想講驚邀功好，人哋話。咁我講好唔好啊？其實我諗你講嗰啲都係有份參與，即係唔係話即係自己寫晒。即係而家都好少話一個人自己寫晒嘅，即係除咗幾個大哥之外，我哋都係大家即係一齊度啊咁啦，咁一齊度啊，包括咗嗰陣時張國榮嗰套《緣分》啦，同埋即係轟動一時收3000萬嘅《英雄本色》，你都有份參與嚇，有份參與，咁都叫做即係偷下光咁啦，係嘛？真係偷光啊！咁呢一方面呢，就係即係喺電影方面陳慶嘉嘅即係少少嘅發展或者少少嘅歷史啦。咁喺想講翻下就係你呢一個喺電台方面嚇，即係你當嗰日我揾你出嚟飲茶，想話邀請你寫呢個小男人周記嘅時候，其實你自己我講咗個故事俾你聽，大致上嘅發展俾你聽之後，你自己嘅第一個諗法係點樣樣呢？對於阿歡呢個睇法？死啦咁啊！即係一睇到就死啦，點寫咧？因為我好怕寫稿其實，同埋尤其是係任何一個新嘅環節或者新嘅故事咧，一開始就完全唔知點寫，因為冇一個版俾你跟住落。咁就嘗試，同埋你俾我嗰個人嘅年紀係大過我幾年嘅。咁又係結咗婚嘅添。咁我就唔知結咗婚係咁係點噶嘛。咁就嘗試下。揾一啲人咧，揾一啲自己身邊嘅人係結咗婚嘅，咁就嘗試下喺佢嗰方面去諗下，究竟即係佢點樣睇出邊嘅嘢啊？即係你有工作啊？你有冇揾過我做呢一個其中一個樣板先？有外形起碼就已經係你嚟嘅，即係諗嘅時候，咁就但係對人嚟講咧，就反而即係唔會好似你咁活潑啦，梗係，會內向少少，因為寫唔到，寫都係寫翻自己嘅，其實即係都有落筆嘅時候咧，好多時因為始終都係你嘅筆法，你自己寫嘅諗法啦，所以好多時都係寫翻自己嘅筆法嘅，所以我好容易睇到係你嘅好多嘢係你自己內心嘅嘢嚟嘅，好多時係咪呢？就想將自己推前幾年睇咯，咁但係始終都要揾借鏡咯，揾一啲人，譬如話你係其中一個借鏡啦。可能我以前有啲朋友啊，某啲同事啊，都係其中一啲借鏡嘅例子。嗱，呢一個小男人周記咧，當初我自己即係構思嘅時候咧，有一樣嘢咧都係其實幾冒險啦，即係唔知得唔得嘅，就係話純粹獨白啦。咁你都發覺最早期嘅時候，早嗰2-3集咧，就即係有其他嘅角色加入嘅，即係老婆會客串兩句啊，大古惑 Q 太郎都會有阿 Man 同埋阿葉嚟講嘅。咁嗰陣時原因就係因為你都好早交稿啊，即係佢哋仍然喺度做緊節目，做完節目都仲可以攞份稿咧可以寫。到後期咧，即係編劇嘅惰性啊，就開始即係一個完全發熱啦。咁於是咧就好問先交劇本。咁嘅時候咧，我就變咗冇辦法可以揾到佢哋錄音咧，我就唯有自己做晒所有角色。咁喺你嚟講咧，你覺得即係咁樣嘅去嘗試去做法咧，你嚟講認為着唔着數咧？即係你自己去感覺上。初初係冇諗過着唔着數，初初係內疚嘅啫。咁後嚟你就。其實都係你話俾我知啊，你話都好似唔係太差喎。咁我自己又聽翻啦，咁都係覺得唔係太差，反而即係嗰個喜劇效果會即係強翻少少添。咁所以即係寫呢一方面都冇問題，即係覺得即係咁梗係好啦，就唔使即係就其他啲人啊嘛，即係咁咪遲啲交，咁咪你發覺越嚟越遲咯。係啦，哇！可以解釋俾大家聽，即係遲到係點樣樣，即係嗰種問法咧，我都唔想再喺度講啦，但係。點解我一路咧？你會發覺我冇反過面咧，即係喺即係追問嘅時候，最唯有我落手寫啦，咁即係咁。咁但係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個編劇，我諗我嘅惰性比阿陳慶嘉都不遑多讓，即係如果衰起上嚟嚟講，要交劇本唔交就唔交啊。咁所以我係好了解一個編劇，即係俾人逼啊，同埋自己係寫唔到就真係寫唔到。你叫我禮拜六我真係寫唔到，我點交咧？即係未有嗰個 mood 去寫嘅時候。咁所以咧，即係我都好同情阿陳慶嘉，所以我一路咧都冇責難過佢。不過而家就公開責難你啦。成龍咧就唱呢個叫做英雄故事，咁但係喺我哋呢一個小男人周記入邊嘅阿歡咧，就肯定嚟講唔係一個英雄啦嚇。
可唔可以咁講啊？懦弱啊，懦弱啊，懦弱。但係即係又有好多嘅貪念啊，有好多嘅自私人性嘅缺點啊，都喺佢身上發掘。咁但係咧，好多朋友聽翻嚟咧，都覺得即係都唔係呢個。如果我哋話有個人又自私又懦弱又呢一個花心，咁你會覺得佢係一個壞人嚟㗎，係嘛？係啊。咁但係即係大家聽落呢個阿歡唔係，即係亦都唔係佢哋想象之中咁差咁壞。你認為個原因喺邊度咧？我諗可以即係解釋得到點解會係咁樣。我諗其實每一個人裏邊都係咁噶啦。其實我有時對人都幾失望。即係身為一個人都好失望。對人定對自己先？我諗我自己係一個人。即係總之對人對自己都比較失望。有時自己尤其是做咗一啲自己好唔願意做嘅事添。係啊，譬如話你成日即係學校，譬如以前啊，點樣教導你唔好貪心啊。咁其實你個心係好想嘅。咁你就好多時壓制住自己咯，要即係逼自己做一個好人。其實個心係咪真係咁諗咧？咁我諗好多人都有我嘅矛盾咯。咁其實即係呢個小男人基本上就係將每一個人內心嘅嗰個枷鎖咧，就係解開嚟，等佢咧就攤開嚟睇，即係剖析佢每一樣即係內心嘅即係點講啊？嗰個着魔嘅地方。咁佢又真係做咗出嚟喎。譬如佢對妻子嘅不忠啊，但係又對妻子嘅敬畏啊，對朋友嘅呢一個義氣啊，但係對朋友嘅不忠啊，即係好反反覆覆咁。但係其實係每一個人都即係都嘗試過嘅階段嚟。嗱咁小男人咧，其實係有兩輯啦，可以咁講啦。第一輯就係講佢同佢老婆佢嘅愛人啊 Jenny 同埋 Rosa 之間，主要係呢幾個女仔對佢嘅影響咧，同埋大蠱惑啊。阿嬌太郎嘅事業上面朋友個關係啦，咁第二輯咧似乎又跨進咗一步咯。你喺設計嘅時候係諗點樣設計第二輯咧？我諗同你傾過噶啦，嗰陣時就即係而家係話翻俾人聽，話翻俾啲聽眾聽咧。第一輯咧就因為已經將所有日常嘅嘢同埋即係愛情同友情，即係我所知嘅局限啦，就已經大部分寫晒出嚟。咁我就好擔心第二輯寫乜嘢。咁就好僥倖喺即係行書局嘅時候睇到一本書叫 Office Politics， 即係辦公室政治。咁我就諗下，如果阿歡呢個人呢入咗個大機構裏邊會係點嘅？即係玩政治啦。係啦，玩政治啦。咁因為咧，我諗一個人咧到咗咁上下年紀，尤其出嚟做嘢之後咧，就我諗對於政治，即係唔係話一定要係即係而家我哋睇報紙啊嗰種嘅即係政治，即係國家嘅政治啊。其實每一個地方多過3個人咧，都已經開始有玩弄政治嘅即係做法㗎啦。咁就係即係佢哋喺office 即係喺辦公室入邊，人與人之間點樣相處咧？你應該埋咩堆咧？應該同啲咩人做啲咩事咧？咁即係都係政治嚟嘅一種，係嘛？我係咁因此於是就激發起你諗到呢一樣嘢啦。我唔係諗到，我諗即係將個意念話俾你聽，你都同意咁，咁然之後繼續即係大家喺度傾，咁即係起碼 develop 到一樣嘢，即係發展到一個架構出嚟，即係知道個路向會係點咯。咁於是咧就有第二輯啦，就係阿歡入咗間大機構嗰度啊。咁我諗如果有好多其實好多朋友都即係幾聰明嘅，即係其實如果大家即係心水清嘅話咧，都會知道鄧生代表咗咩嘢啦，即係胡總經理又代表咗一啲咩嘢咧咁係我哋係攞嚟，你諗住係其實係好認真咁去寫呢一場嘅政治風波啊，定係話即係開玩笑性質啊？我諗唔會認真嘅，應該就開玩笑式，同埋其實好多嘢都唔係嗰個代表人物做緊嘅。咁我只係喺偶然間呢加個象墨喺度。咁即係可能表示我自己或者你，即係唔知你有冇即係對某一種政治嘅見解呢？有時即係覺得我哋好客觀嘅，其實。即係唔係？如果唔係咁心水清咧，都唔會感覺到嘅。就算感覺到咧，亦都唔係話咁吉肉嘅一件事，不過即係純粹係遊戲人間嘅寫法。旁敲側擊少少啦。好啦，咁好多朋友咧，即係都想知道咧一樣嘢，就係2輯完咗啦。咁會唔會有第3輯咧？咁會嘅，我一早已經話咗會噶啦。因為咧頭1、2輯點解我唔能夠即係將陳慶嘉介紹出嚟？我諗有不能夠解釋嘅原因啦。總之大家明白啦。咁但係因為第3輯咧，陳慶嘉咧就已經係加入咗我哋香港電台第2台，成為我哋呢一個第2台嘅一份子。咁所以我而家堂而皇之介紹佢之餘咧，就可以話俾大家聽，第3輯嘅小男人咧，亦都將會推出咯。
係啊。咁啊，陳慶嘉一個好無奈嘅表情，係啊咁嘅意思咧，就即係話俾大家聽，佢又要捱更抵夜嘅意思啦差唔多都接近6點鐘啦，不過呢，我哋仍然呢，即係意猶未盡啊，想同阿陳慶嘉呢，就繼續傾偈。咁陳慶嘉係邊個呢？如果你而家啱先攞開收音機嘅話呢，我哋今日呢，呢一個喺小男人周記嘅時間入邊呢，就係訪問阿陳慶嘉，就係小男人周記嘅編劇啊嘛。即係點解以前唔講呢？咁因為以前有啲不可告人嘅原因，所以就唔講。而家因為陳慶嘉已經成為我哋香港電台第2台嘅一份子，所以就要講，一定要介紹。唔係呢，就好多人都以為呢，即係小男人周記嘅成功呢，係鄭丹瑞一個人嘅功勞呢。我覺得咁啊對阿陳慶嘉好唔公平嘅，所以今日無論如何都要捉佢上嚟咧傾下偈。雖然咧佢3番4次推搪我啦，點解你咁驚出咪講嘢咧？唔知啊，只係我諗我細個嗰陣時咧有一個，你知以前嗰啲咧，其實剛出劇室之前咧就唔係有 Walkman 嘅，就亦都唔係有2個喇叭嗰啲，一個喇叭嗰啲，咁好細個11、12歲咁咪試下錄音，一撳哇！啲聲一出嚟好核突，咁自此之後覺得哇真係好核突，咁唔係自己覺得核突㗎，咁仲有嗰啲即係家姐啊都覺得核突咁先慘，咁於是乎就唔制啦，以後都唔制。唔係啊，我覺得嗰陣時我自己錄音聽翻，我又係㗎，即係嗰陣時錄音聽翻咧原子粒 cassette 啊嗰啲咧係好核突㗎。咁但係你要自己對自己有信心啊嘛，唔可以賴個機㗎嘛。唔係咁，我覺得最好就由呢一個聽眾去做評判啦。咁啊，各位即係耳朵明亮嘅聽眾，你覺得今日聽咗阿陳慶嘉1個鐘頭嘅訪問，咁你覺得佢適唔適宜喺咪前發展呢？咁我諗一定唔適宜啊，因為如果適宜咧，咁多年都冇做過嘅。同埋有一樣嘢，另外一樣聲係另外一樣嘢，同埋我對住咪咧就即係唔緊張，唔識講嘢。但係呢個可以克服嘅。我認為3、5、7年唔係好快就克服嘅啫。如果你能夠做，我以前對咩都緊張噶，我不斷要講下自己意見，我都係問緊張噶，得嘅，一定得嘅。好啦，咁啊，即係剩翻啲時間咧，想同你講下，即係頭先講開就話第3輯嘅小男人周記咧，我諗將會喺8月我哋節目改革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啦。未必係睇翻5點到6點，可能喺第2個時間，但係肯定係一個更好嘅時間啦。可能啊，我咁諗。咁可能我當然一定會捉住陳慶嘉幫我手搞啦。咁你而家有冇諗到即係第3輯嘅小男人周記嗰個大廊啊，應該係走邊條方向咧？係將我哋傾過嗰啲又重新出嚟，當唔知咁講出嚟。當唔知啊！我哋諗過噶啦，咁就最初咧就因為寫生活細節咁第1輯寫咗啦，咁就寫大機構嘅辦公室政治咧都寫過，咁亦都希望再推薦一層咧，就寫翻一啲同香港人即係息息相關嘅嘢咧，就係直選啊、直選間選嗰啲嘢，嗰啲即係真係真正係地方政治行政嗰啲嘢。咁嘅意思即係話佢要去做呢一個立法局議員啊？咁未到嘅，我諗佢阿歡可能會去競選區議員啦。咁或者入咗啲咩院做啲總理啊咁。咁中間默想。咁唔可以咁講嘅，未必係嘅。或者即係希望佢聽睇下係咪指佢咯。咁總之咧就係即係又進一步啦，就係希望同呢個香港嘅社會咧有更密切嘅接觸啦。咁呢個就係佢即係嘅事業上面嘅另外一步啫。愛情生活上面咧，我自己感覺上咧，即係阿歡喺2集入邊咧，都已經有咁多女人啦，即係唔同類型嘅女人，即係我哋自己夢想入邊最美麗、最有錢嘅 Dion 啊，人哋個老婆啊，我哋都已經寫晒落去啦。咁仲可以有啲咩發展啊？你覺得？我諗都會有，一定會有，咁就會係突破少少添，因為已經再冇其他嘢，即係普通嗰啲大家睇過啊或者知道嗰啲咧，都已經寫晒啦。咁就我哋而家秘密諗緊一啲突破，即係未有啦？即係未有。通常我哋講到即係好似層層嘅時候，就即係咩都未度到嘅。咁但係即係我諗希望大家對我哋都應該有信心啊。總之我哋咧希望喺第3輯嘅小男人周記嗰度咧，能夠即係帶到另外一個層面嘅，俾大家可以係感覺到小男人嘅轉變啊！即係希望佢越變越好啦。其實陳慶嘉最後一句啦，你過咗唔係你喺加盟呢個香港電台第2台咧，就有啲咩嘅大計咧？預備？冇啊，冇啊，唔得啊，老細聽住。咁啊，通常我就有個即係比較表面少少嘅解釋嘅，就係用一段時間去適應。
就係咁啦，就係咁。用一段時間你適應咗，咁然之後就即係去睇一睇呢一個第二台有啲咩可以發展嘅。係。咁你會唔會都係喺翻呢個譬如劇本方面啊，即係嗰啲嘅地方去走咧？即係都係寫緊劇本，定係話會諗住希望喺二台嗰度有另外一啲工作，你可以即係更多咧？我諗即係因為人哋你俾人哋嘅印象都係寫嘢寫得好好啦，咁就會 keep 住寫翻即係得啲啦。我諗，但係如果係全部寫劇本就好辛苦，因為我自己都好似你咁咧，有啲畏稿症，見到啲稿而家先至有啊！我幾年前已經有。我唔記得即係順便喺度爆埋一樣嘢，除咗呢個陳鼎家寫之外咧，其實一直以嚟呢個晨光第一線嘅呢一個咖啡咩啊？唔係小夫妻。小夫妻係嘛？小夫妻咧，亦都係陳鼎家啦。何嘉麗嘅 Jane 啊，嗰個叫咩？阿 Jane 啊，亦都係一個陳鼎家即係親自落筆嘅，咁即係大家都可以喺嗰啲度咧，即係知道了解到陳鼎家嘅為人，其實即係多方面發展嘅。咁好多謝加上嚟同我哋傾偈，何嘉麗口中嘅嘉嘉，多謝。咁有機會咧，即係大家可以俾封信我，你又覺得陳鼎家講嘢幾好喎，咁我就會同老細講咧，希望可以陳鼎家做下節目。冇啊，我覺得咁啊幾唔錯嘅一個意見嚟嘅。好啦，有機會先再同你傾偈啦。好，俾心機，我哋再繼續搞好第3輯嘅小男人周記啦。OK， 好啊，各位聽眾。上外馬路天。竟把我困在愛的小黑點，請給我主宰與打算。